各位觀眾你們好，歡迎你們來到收看這個原來中醫這個節目啦。這個節目是一個新的節目來的，各位聽到這個節目原來中醫呢，一聽到就一定是跟中醫有關的啦。為什麼我們叫原來中醫呢？因為有緣分才來到看中醫的嘛，是不是？所以希望各位呢就看到這個節目之外呢，一想就想起我們這個節目啦。其實呢接下來的話呢，我們有13集的中醫的節目的。這13集裡面呢，我本身呢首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是姚啟添中醫師，我是註冊中醫師來的。就我旁邊這位呢，這位靚女呢叫 Tracy。 Tracy 你好。你好。咁呢其實呢跟住嚟緊13集裏面呢，我同阿 Tracy 呢大家都會坐低呢，會邀請一啲唔同嘅醫師啦，或者係一啲西醫又好，或者其他嘅西方嘅醫學嘅朋友啊上嚟呀好，或者食療專家又好上嚟呢，都會傾下呢個中醫喺呢方面點睇佢哋嘅唔同嘅討論啊咁樣嘅。咁首先呢，我又會同各位講下啦，就話我本身呢係註冊中醫師之餘呢，就其實呢 Tracy 就唔係嘅。咁但係點解我會搵阿 Tracy 呢，就係因為中醫呢講求呢個陰陽啦，咁有陽必有陰啦，咁所以我係請阿 Tracy 上嚟幫下手下。咁其實呢就呢個節目呢，我哋係坐低基本上乜都講嘅。咁所以嚟講呢，就係話呢今集呢我哋講一啲比較特別啲嘅中醫嘅資料。但是普通來講，我們通常就去看病，普通病人都不會問這件事的。但是呢其實來講，這件事就差不時都會發生的。我們言歸正傳，首先喂 Tracy 啊，其實呢你平時都有病下的，雖然你身體健康而已。但是你看病你看中醫多還是看西醫多？西醫快啊嘛。西醫快啊？是啊。但是如果即是說西醫譬如說快之餘，但是有些你會不會看極都不好啊？覺得會啊。會不會再哇會不會自己有什麼病，慢性病啊這樣？都會的是吧？都會啊，驚的。其實呢慢性病來講呢，很多人就說慢性病會不會看中醫好啊這樣。那你看有沒有看中醫先？我自己有。自己有看，其實看完西醫就會看中醫。這麼得意？為什麼找了西醫先找中醫先啊？醫好了的才慢慢調理。這樣好。其實都沒所謂的，其實有病的時候看中醫西醫都沒所謂的，最重要是看到好的病而已。但是呢我們今集呢，我們今天講這個題目呢跟中醫是絕對有關係的。是啊，今天的題目是氣功。氣功。氣功講的好像那些武林秘笈啊，好像很犀利這樣。我們今天呢很高興請到呢周醫師，美樂集團的周醫師來到呢，跟我們講一下這個氣功的。周醫師你好。多謝。Hello。其實什麼叫氣功呢，周醫師？還有氣功會有些對人有什麼好處呢？其實呢中醫裏面呢本身都有一個叫養生康復治療這一科的，是的。都是入面都是講緊氣功這個科目的。在國外呢，其實在大學裏面呢已經有氣功的課程融入了中醫學院的課程裏面的。氣功本身是中醫，即是跟中醫離不開中醫的，因為本身都是跟中醫的陰陽五行啊那個原理是一致的，一脈相承的。氣功是怎樣誕生的呢？其實我們是中醫經常都說一息尚存就為之有氣或者是一息離開呢就生命就離開了所以呢一息或者氣對我們來講是很重要的，所以呢古代的人呢就在氣方面呢就研究很深入的研究源自於5000多年前開始做這方面的研究在歷史的記載裡面呢，其實遠古的時代已經有了，但真正有文獻記載的那個有開始呢是在皇帝的時代的，即是我們有沒有聽過有彭祖中醫裡面有我們很早之前一個很識養生的也都很識中醫醫術的一個老人家相傳有幾百歲的壽命的在當時的科學來講
咁有幾百歲係好難得嘅，因為當其時嘅比較生活比較冇咁富裕啦，冇咁多藥物啦，通常三十幾歲就差唔多了，差唔多啦，係啦係啦。咁啊，佢有佢相傳佢係有八百歲嘅，哇，好犀利喎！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即係係好受人尊敬，而且係好識養生嘅一個人嚟嘅。咁佢係精研一個呼吸吐納之術啦。呼吸吐納之術本身即係而家我哋所講嘅氣功啦，係啦。咁遠古嘅時代咧，其實係叫呼吸吐納嘅。哦，係啦。喂，咁其實最常吐同納係咪有分別？我成日吐納吐納咁樣。吐即係呼出去啦，納即係吸入嚟咯。哦，係啦，一吸一呼咁為之有生命嘅氣息啦。咁啊喺一吸一呼之間咧，令到身體嘅真氣啊或者氣息啊氣血啦、啊、流轉於全身唔同嘅內臟啊，佢有規律地指引佢行到唔同嘅地方同埋內臟。咁令到身體咧就保持一個健康嘅狀態，同埋生命嘅活力咯，係啦。咁、其實氣功又可唔可以當係平時嘅運動咁去做咧？其實咧喺運動科學嚟講咧，國內做好多呢啲實驗嘅。喺運動科學嚟講咧，氣功某程度上都可以係運動嘅一部分嚟嘅。點解我咁樣講可以係運動嘅一部分咧？因為本身佢包含咗運動嘅元素啊，佢可以有。有叫大氧運動的效果啦，咁亦都有本身佢可以做到消耗卡路里的效果啦，咁佢本身亦都有令到嗰、那個即係血液循環啊、新陳代謝啊、加快的效果啦，咁佢亦都會出汗嘅，咁基本上同運動係冇乜異樣嘅，咁但係咧佢係高於運動，點解咧？因為咧運動好多時咧，因為個心率嘅跳動咧係。去到百幾二百下，咁好多時咧，有啲重病嘅病人咧係唔適合，或者老人家唔適合嘅。咁而氣功咧，佢係唔需要去到咁激烈嘅一個嗰、那個心率嘅。對於重病病人咧係比較適宜嘅。咁喺養生角度嚟講咧，氣功係即係高於運動啦，因為佢任何地方、任何時間、任何年齡都可以做嘅。咁而運動有局限性嘅，因為可能佢。翻風落雨，咁佢你唔可以走出去打波㗎。咁啊，咁你冇水嘅地方，你唔可以游水㗎，係啦。咁啊，可能要匿喺屋企，即係游江水啦，即係。咁但係咧就係氣功咧就係喺室內啊，任何一個地方，只要你企得起身，坐得喺度就可以做鍛鍊㗎啦。咁啊古代點解會即係一路研究依方面嘅即係技巧咧？咁因為古代嘅環境好惡劣，冇咩空調啊、冷氣啊，好嗰、那個環境係即係風餐露宿啊，同埋嗰啲嗰陣時都係用木屋搭嘅屋啊，咁變咗佢哋環境係比較惡劣嘅，佢哋係學習或者係訓練自己咧，去研究一套養生嘅科學，點去對抗外來嘅疾病同環境嘅惡劣嘅。咁啊，呢套嘅智慧咧，係古人留俾我哋一個相當寶貴嘅一個中國嘅。即係寶貴嘅遺產嚟嘅，係喎係喎，因為我都知道話中醫嚟講，我哋中醫其實同大自然環境有關係嘅，係啦係啦，因為話凍啲嘅時候，我哋又會病啊，係啦係啦，咁啊風寒啊，熱啲又會風熱啊咁樣。中醫提出啊風寒暑濕燥火，係啦係啦，原來咧氣功都係講緊一樣嘢嘅喎，咁點樣喺練習過程裏邊，我哋利用身體嘅呼吸，利用身體嘅氣血嘅運行。令到自然對抗呢啲風寒暑濕燥火咧，咁啊可以將呢啲咁嘅不利嘅因素排出我哋嘅體外。譬如話哦，啲風寒嚟嘅時候，你點樣去利用身體嘅氣血運行，令到自己個身體發熱去抵抗嗰個寒氣咧，或者係嗰、那個即係嗰個一啲邪氣入侵咧。咁呢個係佢本身有一套很好嘅一套研究嘅方案或者練習方案嘅。所以自古到今咧，到今時今日都依然流行緊氣功嘅，咁啊，而且係已經納入咗正統嘅即係醫學嘅領域裏邊嘅，係啦。咁唔單止係即係攞嚟做養生嘅，甚至乎而家攞嚟做康復治療嘅，譬如話好多時我哋有啲勞損啦，都會叫病人要鍛鍊氣功啦。譬如話佢有啲肌肉啊，即係可能長期卧床啊，或者係即係。少於運動啊，咁佢唔可以出嚟跑步噶，咁佢要做一啲氣功鍛鍊先能夠令到肌肉恢復個彈性啊，行動自如咁樣咯。咁啊好多時譬如話扭傷跌斷骨之後，咁佢好翻之後啲骨埋咗口啦，啲
啲嘢啲筋啊，啲可能啲肌肉啊埋咗後啊，啲傷口好翻之後咧，咁嗰啲肌肉個拉力都唔夠嘅，係嘛？係啦係啦，咁佢都需要咧做翻啲鍛鍊，即係我哋所謂嘅即係練習啊，或者係體操啊，但係。有啲體操係唔適合呢類嘅病人做嘅，而氣功係比較柔和啲，你見佢動作都係比較柔和緩慢啲嘅，但係佢又達到相應訓練肌肉同埋運動內臟氣血啊，或者係嗰個機體嗰個活動嘅一個好好嘅效果嘅。嗯，係啊。咁如果學習氣功，即係去學氣功嘅時候，會有啲乜嘢係特別要注意㗎？譬如係好病得好緊要啊，感冒啊，任何嘅時候，我係咪唔應該去做啊？又或者是連即係點樣講咧？咩情況下你要去學的時候，你特別注意啦？明白明白，這個問題很多人問過，其實是好問題嚟嘅，好嘅問題嚟嘅。咁好多人都會問，係咪所有人都適合練呢，或者係任何時候都適合練呢，我病緊練唔練得呢，其實正正是病緊更加適合練，係啦，因為佢本身的起源就是為了抵抗疾病啊嘛，令到身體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啊，增強我哋機體嘅能力啊，咁反而咧你病緊嗰陣時鍛鍊咧，佢係會病好得快啲嘅，係啦，咁所以咧唔係話我哋需要擔心話病緊嗰陣時唔可以練習，反而咧係要考慮你病緊嗰陣時係咩病，譬如話你扭親腳。咁梗係唔好起身扎馬啦，係咪？你練啲其他嘅招式啦，就唔好係搏命踢腳啊咁樣。係係咁啊，夾硬揈甩佢都唔好啦，係咪？咁你練啲即係柔和啲嘅，係適合你傷患或者係你相應病嗰個即係鍛鍊咯。咁但係如果你傷風感冒只係攰啲嘅，咁你可以練下啲補氣啊、養氣嘅動作啊、招式啊。咁啊，都係唔好扎馬啦，因為傷風感冒期間，佢係好攰噶嘛，你仲企喺度扎馬咁啊，就飆曬汗咁樣，咁梗係你會覺得哇好辛苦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好多時係因為你選擇招式上嘅問題而出現一個誤解，話喂即係可能氣功唔係好適合所有地方，唔係好所有適合所有時候練喎，咁其實唔係唔適合。所有時候嘅，只不過話，哦，你招式上嘅選擇咧要適當。係係明白。咁氣功上有幾多式咧？其實氣功好多式㗎，係啊，好似即係冇人秘笈咁樣㗎咯。好多㗎，好多各門各派啊，係啊，好似我哋教嘅氣功咧，其實好多時我哋教咗好多年都未教完嘅，即係因為招式太多啊。我哋唔同嘅時候可以用唔同嘅招式嚟做訓練，唔同嘅環境可以用唔同嘅招式嚟訓練。夏天嘅夏天嘅招式，冬天嘅冬天嘅招式，啊，病嘅時候就病嘅招式，啊。我瞓緊覺，我哋都有啲瞓緊覺嘅。咁犀利，你瞓完都教我點練啊？瞓緊覺，我哋都有招式練噶，係即係套立嗰個方法。套立嘅方法訓練到你喺瞓覺嘅時候都適宜練習嘅，或者係佢識得自動運行嘅啲真氣喺身體裏面，係啦。咁呢個先至係我哋講嘅，即係真正嘅即係科學化嘅練功，而唔係話好似即係將氣功神化咗，或者係將氣功。叫做咩啊？模糊化，模糊化即係你籠統地將佢涵蓋成一種運動。其實唔係嘅，佢係一個科學嘅一種鍛鍊嚟嘅。其實都好似應該都係幾科學嘅喎。幾科學㗎，係啊。係。咁但係咧，嗱，周醫師啊，即係你知啦，我哋睇粵語長片睇得多，嗰啲氣功好似啊，哇，隔山好似都可以打冧啲嘢咁。係。有冇咁嘅根據啊？咁樣功力高嘅其實可以移動一啲物體嘅，即係喺某一定嘅距離之內移動一啲物體嘅，因為個氣場壓力大咧，可以移動。但係小説裏邊或者電視裏邊咧，當然將佢誇張咗啲啦，即係你練咗之後識飛起喎，喺天上面飛喎，即係好多時就係即係誇張咗呢啲人，誇大咗佢嘅嗰個神奇。咁但係即係佢。有佢特定嘅功效，亦都係即係可能可以做到我哋一啲常人啊，即係個體力上做唔到嘅嘢，呢個係必然嘅，因為佢訓練咗之後，你的體力係比常人大咗嘅，咁啊嗰個精神啊各方面啊，亦都會比常人即係好咗嘅，係啦，好似瞓覺又可以瞓少啲，咁啊精神都夠啊，係啦，精神啲啊，因為而家話你知啦，我哋城市人翻工嗰啲。
好急促個，係咯，廿四小時都唔夠嘅喎。係啊，咁可以爭取時間，即係練咗氣功之後，瞓四個鐘就夠啦。真係啊，係咁，我哋我都要練下啦，都要。我哋都問下周醫師，要練係練下，係啦係啦，深入研究。哦，喂，咁啊，周醫師，其實我又想問問你啦。嗱，雖然我自己係中醫師啦，咁我知道氣功即係基本上。運用得好咧，真係好似頭先你講話幫到健康啦。咁但係有時候有啲人話，練氣功咧，有時都有害處啊，走火入魔，有冇咁嘅情況咧？其實氣功咧就呢、這個都係好多人問嘅問題嚟嘅。氣功會唔會走火入魔啊？咁啊，原來咧其實氣功要走火入魔咧，必須要練到一定程度，你身體裏面產生咗相當嘅火候，咁犀利啫，先至會走火。點解走火嘅意思即係話咧，有火可以走嘛？你都冇火，走去邊度？入面都一滴嘢都冇，咁樣冇嘢可以走啦。係啦，你都要練出火先啊。咁即係話一個人其實練到咁上下，爐火純青先做到呢樣嘢。有爐火純青嘅境界，你先有走火。所以爐火純青即係有火嚇，去到咁嘅境界先得。真係你身體嗰個氣血啊，可以個温度咧會你只要運功咧。你可以在特定的位置那裡產生熱力、啊、或者是真的、真的所謂的火身體會有改變，溫度會改變、那個血流會改變、血壓也會改變的，這個是很多醫學家或者科學家都做過這方面的研究的、如果經常在同一個地方去練氣功、那間屋或者那間房的氣場是否都會有改變？會的，會不同的、因為我們很多時候我們跟我練了很多年的徒弟呢回去呢都有一個體會，就是、她跟她老公睡呢，她老公身體好了很多，是吧？她老公沒有練的，即是她不用練的，她老公不用練的她自己睡覺的時候呢她練緊功，但是她老公呢不知道做什麼，特別佢練咗氣功之後咧，老公特別中意佢，慢慢拖住佢嘅手，佢話：咁呢個都好似係啲御夫術咁，係咪？但唔知道做咩，佢係嘅，係要拖住佢啫。可能覺得拖住佢舒服啲咁。咁啊，以前咧就背住佢練下啦。以前就背住佢瞓，依家係慢慢拖住佢手。咁樣，哎呀，幾好！真係要學下崔時蘭，你真係啊。周醫師啊，突然間。係冇錯冇錯。喂，咁啊，周醫師啊，其實啊，講開頭先氣功啦，氣會走火啊嘛。咁中醫有一句嘢咧，氣有如變是火，即係頭先會唔會真係回應翻，即係話啊，氣功真係過量嗰個氣太多咧，真係會變成火啊咁樣咧嚇。不會的，我們懂得運用的、我們剛才所說的火候、火候的意思就是你懂得、運用自如、出入吞吐都能夠收放自如嘛，才為之火候嘛、我們說的火候不是燒著火的火，火候就是說你能夠駕馭這個即磁場或者氣功的氣、真氣、才為之有火候嘛，係啦，火候即係話你練得到家咁先叫火候啊，係啦，你唔到家就唔係叫火候啦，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就唔會話即係燒親自己啊，或者係點樣？通常如果有啲咁嘅情況咧，就通常係你練得唔夠火候，係啦，唔夠火候而出現咗咧啲誤差，譬如話咧太用力，太用力練功嗰時太用力，本來氣功就係叫你放鬆啊嘛，但係咧你可能嗰日俾人激親喎。個腦裏邊咧就發火喺度嬲緊嘅，即係但係已經滾緊㗎啦。你已經滾緊嘅，不過係你本身滾緊，而唔係氣功令到你。你本身你唔練功啊，你都面紅耳赤㗎啦，都可能血壓飆高啦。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就算你唔係氣功啊，都係火著火㗎啦會。係啊，唔係因為練功而出火，咁啊係因為你可能生氣而出火嘅。哦，係啦。咁所以我哋所講嘅因為情志。反而是影響嗰個練習，或者係嗰個練個氣嘅運行咧，係影響大啲嘅，而唔係你修練嘅過程裏邊咧出現嗰個問題。我哋通常見到嘅氣功出現問題咧，都係控制唔到自己情緒，係嘛？都係話心情唔好，或者俾人激親啊，又或者啱啱同人嗌完交啊，喉嚨本來已經痛緊嘅啦，再練一練，再練一練，真係係咯，啲氣緊住咁，係咯，係啦，本身啲氣已經行得好快嘅，谷住嘅，原來咁樣啊，係咯，喂，咁其實周醫師啊，有冇年齡限制嘅咧？有冇話幾多歲開始練氣功好啦？練到幾多歲啊？咁樣基本上咧，我哋經驗嚟講啊，我以前教嘅學生咧，由7歲。至到80幾歲都有嘅，係啊，咁7歲嗰個好爐火純青嘅咯，7歲嗰個再練落去，可能練到50歲嗰陣時，佢真係可以移動物體嘅咯喎。有可能，但係咧就7歲有7歲嘅問題，年紀大有年紀大嘅問題。問題出喺邊度咧？就係7歲嗰個咧，
我教過很多呢類嘅小朋友，因為我以前開過一啲兒童班嘅，係啊，咁兒童班都有啲係七歲，有啲八歲，有啲十幾歲咁樣，啊，總結出嚟佢哋嘅成效就係咧，七歲與十幾歲分別唔係因為佢年齡，係因為佢本身嘅性格，有啲小朋友咧係好活潑嘅。喜歡跑來跑去的，你要他坐下來是很困難的，你只是浪費時間叫他坐下來已經浪費了整個小時、就是哦、這樣是的，反而呢就是說有些小朋友可能、欸、他天生就很喜歡安靜的、他很喜歡看書的、本身很很定的、那個、小朋友他練就練得很好、本身他很跳躍的話你只是管他坐下來那一下都浪費了時間了、所以呢、小朋友就出現是不是因為他年齡大小的問題，的反而是他能不能夠坐在這裡聽你講、如果肯聽你講的他很快就練到的、所以不是說我七歲開始練就一定是很好的、反而是如果他可以靜靜地聽你講他就很好了樣、所以、我都見過一些八十幾歲開始練的都不定差的、因為他都定的了，他都定了，他都不是很多東西，他沒什麼東西想的，他就是想，就是沒什麼雜念的了，那個年紀就這樣的時候，那都很難說，有些年紀大得很多雜念的，我見有一個、年紀大的老人家，成八十幾歲了，他還經常說他要練氣功，我問他為什麼你、他很積極想練的、但是我問他為什麼這麼積極要練，他說一來身體好，二來我想娶多個老婆咁樣、有心有力。其實你講呢個問題咧，其實咧陣間我哋呢個節目下半段咧就會講到係咪真係得嘅咧？因為我知道咧，今日我哋上半段咧就講緊即係咩氣功啊咁。其實你今日有個主題，我知道個強精補神、不過一陣間去到咁精彩嘅時候咧，都要再問一問你啲嘢先嗱。咁其實咧嗱，氣功咧，我哋好多時聽到話我哋。病啦，咁其實我哋有冇話好似中醫？你知我哋中醫醫病就辨證論治啦。咁氣功有冇都係咁嘅方法去做嘅咧？都有㗎，虛則補之，實則泻之，係啦，係啦，寒則熱温之嚇，咁啊啊熱則啊，即係嗰都係泻啦，係啦，係係係，即係睇係咩嘅問題，我哋用相應嘅招式或者手法去。應變和處理的，當然譬如我剛才最初的舉例，最簡單的就是你隻腳都剛剛未企得翻起身，即係啱啱生完個骨咁啦，咁你唔通我唔叫你扎馬咩咁樣？係咪？咁啊，誒，你即係好驚某啲嘅招式嘅，咁我梗係避開個招式去練其他先啦。咁所以要睇下你身體狀況，亦都要睇下你嘅性情係點樣，而因應個人嘅唔同嘅情況而配合嘅。所以如果在大型的我們開班練習的時候呢，就教多些招式，因為要給他選擇嘛，他才選擇自己適合嘛。所以很多人會問我學這麼多招式練什麼、練什麼招式好、其實就選擇你適合練的、但是我如果 我不可以逐個斟酌每個來教你的嘛，除非單對單、如果你一百人一個班，我可能說、就是、逐個選一個招式給你，普遍咁樣，即係教一套招式咁樣，你選擇性去練啊。明白。咁其實如果練氣功一日會唔會有啊？因為我知道中醫，譬如朝頭早似又話食飯會好啲，因為嗰段時間又好啲。咁如果好似練氣功嘅，冇話一日邊段時間練係最好嘅咧？有㗎，有分嘅。咁通常咧就我哋建議啊，一般嘅人咧都係早上練係效果好啲。咁話邊個時辰先？你知我哋中醫有唔同嘅時辰行邊條經絡㗎啦。係啊係啊。咁啊邊個時候好啲先？嗱，通常咧咁樣嘅，我哋一般嘅人啊，我講一般先啦。就通常咧九點朝頭早九點前咧，陽氣初升嘅時候，我哋講嘅叫做陽氣啱啱起，而啱啱升發緊嘅時候，呢個咧。在給我們身體的幫助，那個陽氣的幫助，正氣的幫助是最大的、我們經常都說扶正要驅邪嘛、你正氣要儲足正氣，你身體才會病痛少的、所以呢就說這個時候九點前正氣是很強的、因為東方升出來的都是、就是、陽氣很旺盛，正氣很強很強、而且呢、就是、你九點前我們望著東面來練更加好。但是呢，如果你本身是一些
好熱嘅症嘅話，身體本身好熱嘅，成日喉嚨痛啊、生瘡啊嗰啲啊，咁可能夜晚熱會好啲，因為夜晚咧陰氣比較盛啲嘅，濕盛唔同嘅。咁你就唔好揀正午十二點咯，正午十二點啊燒著火啊又，會好燥噶啦喎，會好燥。咁你揀翻身體嘅體質，適應翻唔同嘅時辰啦去做啦。嗱，但係大概概括嚟講咧，朝頭早九點前係最好嘅。好，但係都要因應個人嘅體質啦嚇。如果係唔清楚嘅，揾中醫師嚇把把脈驗證下咁樣。好，多謝你周醫師。多謝曬周醫師啊！嗱，咁啊，跟住啊下半 part 咧，咁我哋又會講下周醫師今日特別要講嘅題目，主題就強精補腎嚇。好啊，咁陣間我哋休息一下，跟住再翻嚟。好。向你誠意推薦 iRead。iRead 係咩嚟？iRead 是一个公共出版服务，公共出版服务主要服务非政府组织、公民社会组织、网民等等，将他们的书籍、刊物和 blog 等等发成电子书，令到读者可以随时随地利用 iPad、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电子装置观看电子书内容，这个就是 iRead。各位觀眾，咁啊上半段咧，我哋就個節目咧就講咗請阿周醫師講緊咩叫氣功啊，講緊即係氣功有啲咩用啊，同埋邊個時候學氣功啊咁樣啦。咁今日下半集咧，我就講緊咧一個中醫頭先我哋成日都講嘅一個題目嘅，就係中醫嘅強精補腎嚇。咁你知我哋中醫嚟講咧，腎好緊要嘅，腎係先天嘅，即係父母爸爸媽媽俾我哋嘅。好和不好咧，照單全收，即係收曬。咁啊，基本上就嚇遺傳嘅病又有，好嘢爸爸媽媽又俾我哋。咁但係咧嗱，我哋成日都聽到啦，我哋成日都話要補腎補腎。咁啊，咁我係中醫師啦，咁但係我都想問一問啊周醫師，就係話，喂，周醫師啊，中醫個腎係咩嚟嘅？同西醫嘅腎有冇唔同啊？咁樣中醫嘅腎咧，呢個問題咧問得好得意啊！其實都係喎，中醫嘅腎要真喎，中醫嘅腎同西醫腎唔同喎。雖然都係叫腎啊，但係咧原來嘅位置有少少嘅唔同嘅。中醫所講嘅腎咧係指一個區域性嘅，而西醫所講嘅腎咧就係個器官，即係就嗰兩嚿。個腎個器官叫腎，泌尿系統啊，泌尿系統係啦，但係嗰個中醫所講嘅腎咧，成個區域嘅腎嘅經絡範圍咧，都係包括埋即係個男性嘅生殖系統啦，嗰個外陰啦，女性嘅子宮啊、卵巢啊，呢啲都屬於腎嘅所屬嘅範圍嘅。咁所以咧，中醫所講嘅腎氣或者係腎精，其實都係指咧依一部分啊個入邊嘅。嘅強壯程度啊，強定弱，咁所以而依個腎咧，其實咧亦都係咧，我哋有分即係究竟係嗰個內腎啊、外腎嘅，係啦。咁男性有個外腎嘅，係啦。咁就高遠就係啲外腎啦。咁真正嗰個內腎咧，即係我西醫所指嘅嗰兩個腎個泌尿系統個腎啊，係。因為我知道咧，中醫本身咧，即係對腎呢方面嘅了解咧，就好多嘢可以講嘅。咁但係最緊要咧就話，中醫講我哋腎咧，我哋腎又有講話，腎係主大小二便啊，又係咁主。咁其實點解咧？我哋成日都男人去到咁上下嘅時候，我哋賣廣告都聽到話要補腎咧。咁點解咁早要補？有冇咩年紀要補腎啊？點解要補腎？呢個腎嘅概念好重要嘅。中醫我哋講下陰陽五行啊，嗰個金木水火土嘅。咁而腎係屬水嘅，係啦。咁身體嘅其他內臟咧有金木水火土啦，個腎個水咧，身體需要水去灌溉，所有咩土啊、木啊都係需要水去灌溉先能夠滋養啊，先能生長嘅。好似樹木咁樣，冇咗水佢就會死亡嘅。咁所以咧，腎係處一身嘅全身嘅之氣，同埋咧強壯全身嘅經絡啊、內臟啊等等啊，都係以腎為一個好重要嘅中心嘅。冇咗腎氣嘅滋養，冇咗腎水嘅滋養，其他內臟都好難維係得好嘅。係啦，咁所以咧，中醫好強調即係補腎呢樣嘢嘅。係啦，你睇佢睇中醫。佢係話你腎虛啊，係要叫你補腎嘅啫。係啦，冇錯冇錯。咁所以我就等咧，話俾啲
觀眾聽，其實中醫個腎咧同西醫個腎真係個概念上，概念好唔同，係好唔同喎。係啦係啦，咁啊，傳宗接代都係靠個腎嘅。係啦，冇錯冇錯。咁係咪淨係男士先個腎特別出現問題，女士會唔會有同樣？都會有問題㗎，譬如話女士生育得多咧，個腎氣都會弱啲嘅，或者係嗰、那個譬如話嗰、那個有先天嘅腎功能比較弱啦，佢都會有腎氣嘅唔好。因為頭先講啦，生殖系統都屬於腎嘅範圍啊嘛。係啦，咁所以子宮啊、卵巢啊呢啲啊，都係腎嘅範圍嚟嘅。哦 ，OK 啦，係啦。咁啊嗱，講緊腎啦，咁頭先周醫師講到啦，嗰、那個精嗰個字喎嚇。咁、其實因為今日嗰個題目講緊強精補腎，究竟咩叫強精咧？咁啊，同補腎有咩關係啊？哦，呢個好重要啦，就嚇精咧就我哋係身體嘅精氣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個。元素未必一定係講緊男性嘅精液，唔一定係講男性嘅精液嘅，係啊，係啊，係包括身體精咧，係包括咗身體嘅內分泌啊，譬如話嗰、那個荷爾蒙嘅分泌啦，啊嗰、那個嗰、那個嗰、那個腎上腺嘅分泌啦，啊或者係其他嘅所有嘅我哋內在嘅內分泌咧，都包喺嘅精嘅範圍之內，係啦。咁啊，我哋有分先天嘅精同後天嘅精，係啦。咁所以咧，精氣旺盛精足咧，就身體咧內臟就會強壯嘅，係啦。精不足咧，啊內臟咧就唔能夠強壯嘅。咁啊後天嘅精咧，其實咧係我哋飲食。五谷而質得嚟嘅，五谷食咗落肚咧，慢慢咧就會轉化成身體所需要嘅精微物質啦，營養素啦，咁呢啲都係後天所補給嘅精嘅，而先天嘅精咧就係先天嘅機體裏邊咧賦予嘅遺傳基嗰個基數啦，或者係遺傳嘅嗰個強壯程度啦，內臟啊，因為每個人體質生出嚟可能都唔同，阿媽俾你嘅。個個體質都有啲分別嘅，係啊，因為我哋成日啲病人嚟睇病咧，咁幾兄弟姊妹都話：哎呀，哥食都得嘅，我唔得嘅，咁我成日都咁講係嘛？咁我哋又要解釋翻俾佢聽，其實個體質都唔同，即係有啲唔同，個體嘅差異嘅。因為就算你同一個阿爸媽生，你阿爸媽嗰段時間啊調養得好啲，佢生得你好啲；啊調養得唔好咧，佢生得你身體弱啲嘅。係啦，你睇下佢哋嗰排有冇病咁樣生出嚟咧，就小朋友啊，就個強壯程度都唔同嘅，啊或者係生嗰陣時安胎情況做得好唔好咧，營養吸收好唔好咧，依家都主宰咗你生出嚟之後嗰、那個先天嘅精強唔強壯嘅，啊咁所以咧、那個精強唔強壯咧，我哋取決於先天嘅因素啦，同後天嘅因素，即、就、係、是、你後天俾啲咩營養佢，俾啲咩嘢佢啊。咁你俾啲垃圾佢就啊嗰啲嘢都會差啲嘅。你俾啲好嘅嘢佢又會好啲喎。即係話我哋中醫話後天之本係脾胃啦。咁食得好咧，哇！成個人都精神啲。都會精神啲嘅，都會後天又要俾翻先天嘅嘢，互相互相牽引同埋嗰個帶動嘅。係係係。喂，咁周醫師啊，其實咩人要強精補腎咧？其實咧就係有冇分男女先？先天不足嘅人啦，會睇到噶。先天不足嘅人啦，係。嗰個身體咧，面容激啊，好瘦削啦，潮水啦，係咯，或者係手腳冰凍啊，或者係講緊我喎。我真係會手腳冰凍嗰啲嚟㗎。手腳冰凍，手腳冰凍咧，好多時女士都有嘅喎。點解咧？因為咧，好多時女士咧要貪靚啊。咁食少啲啊，每樣都唔敢食啊，少少油又唔敢啊，少少肉又唔敢啊，咁啊身體嘅營養物質頭先講，我哋講啊，食飲食後天俾啲咩佢啊，你俾得越少佢或者俾得唔啱佢，過少過多都唔得嘅，太少咁就可能出現一種虛嘅跡象啦，太多就會可能食多啲啦，唔好話成日減肥啊，我突然間會再詳細問下周醫師嘅啦，咁樣要正確啲研究啊，要真係要。補精啊，咁樣補精係嘛？係咁嗱，其實嚟講嗱，點講咧？強精補腎啦。咁究竟其實嚟講，嗰、那個腎嗱，如果先天爸爸媽媽唔好嘅時候，咁當然身體唔好啦。咁但係有冇話過多嘅咧？有啲都會過多嘅。我見有啲小朋友一生出嚟就可能有啲脂肪肝啊，或者係一啲先天嘅一啲營養過剩嘅情況啦，係啦。咁啊，即係呢啲就係話你可能即係喺個胎裏邊嘅時候啊，可能父母俾得太超標嘅嘢你啊，咁都會出現一種超標嘅情況嘅，超標吸收過度啊，咁叫做係啦，都有嘅。咁但係咧
少都唔係太多出現，因為當你懷孕啊，女士懷孕嘅時候咧，通常都係唔夠多嘅，或者係即係因為驚肥啊，即係驚肥咧，就驚唔好睇咧。而家我哋見嘅通常都係減唔翻啊，睇到都係唔夠嘅多嘅，好少太多。係。咁所以就呢個係即係普遍嘅情況啦。所以如果保得唔好，或者係佢唔敢去食嘅話咧，咁佢真係生咗出嚟之後，小朋友又要補，女士都要補，係啦，咁嘅情況。嗱，咁啊，其實嚟講，嗱，我哋今集講嗰個題目叫氣功啦。咁其實氣功嗰方面點樣去幫我哋強精補神咧？氣功都可以即係好有效嘅強精補神。中醫當然即係用一啲進補嘅藥啦，補腎啊、壯陽啊、強精嘅藥。係。原來氣功都有一啲即係強精啊、補腎嘅一啲動作啊，令到我哋嘅嗰個腎氣啊強化，同埋嗰個調動我哋身體嗰個機體咧，做到呢個強精補腎嘅作用。係。做法都唔難做嘅，咁但係咧就話要 keep 住好持久咁樣鍛鍊，譬如話每日都要可能做兩次或者三次啦，係啦，咁有時間就可以做一下嘅，因為我哋一陣會講兩個唔同嘅招式嘅，一個招式咧就係坐喺度任何地方都做到嘅，坐車、食飯、睇戲啊、傾偈都可以做嘅，而家坐喺度大家都可以做嘅，其實係嘛，係啦。咁另一種咧就係企喺度做嘅，咁啊睇下因應你嘅時間同地點方唔方便而攞出嚟練習咯，係啦，每日鍛鍊幾個月之後咧，就會有個長足嘅，即係有一個好好嘅改變同埋進步咯。係係，嗱咁啊，其實頭先我有啲興趣，頭先啊周醫生話瞓覺嘅時候嗰種咁嘅嚇瞓覺練緊啦，已經係練到強精補神嘅咧。瞓覺咧嗱，你知我哋。每一日工作咁繁忙啊，真係想多啲時間嘅。我真係連想瞓覺嘅時候咧，我都想強精補神。都覺得係冇錯。瞓覺嗰時應該咧係補足真氣先嘅，精嗰個唔係強精補神喎你。補足個氣先。補足個氣，因為咧你需要第二日起身咧就繼續工作啊，有精神啊，唔好喺個時候嚟強精補神。夜晚先記唔好通常夜晚瞓覺嗰時咧，你應該要盡量休息啊，補氣。係。我哋通常瞓覺係練補氣嘅招式多啲。補氣嘅招式多啲，因為好多時你因為每日。全日裏面消耗的嗰個好疲勞啊，講嘢好多啊，經常出出去啊，行嚟行去啊，通常是耗氣相進的，係啦，呢種耗氣相進咧，我哋喺夜晚嘅時候咧，正正係好適合咧嚟補翻氣，係啦，咁所以咧就話呢個時候我哋係應該係補氣補進。咁啊，就係啦，就唔係攞嚟強精補身嘅。係，點解我咁問咧？嗱，因為點解咧？嗱，喂，瞓覺嘅時候，你都知我哋夜晚嚇，夜晚一點至三點行肝經㗎啦。咁嗰陣時，你再練嘅時候，會唔會傷肝先？啊，唔會。啊，係啦，我哋練嘅方法好平和嘅，好平和嘅。通常咧，訓練到咧，佢你鍛鍊到一定嘅時候咧，佢即係識得自己運行。係，身體嘅經絡，你真係行到一定嘅程度，佢識得自己運轉嘅。嗯，當然咧，早期就唔得啦。係，我哋之前講過未有火候啊嘛。未有火候啊？係火都冇火行係咪？哦，係啦，咁練下咧就有火可以行。咁啊，你夜晚咧就識得自己運作嘅。因為你身體裏邊起火，起火我哋咩叫起火咧？即係結丹。我哋古代咪有煉丹術嘅。哦，係啦，煉丹術就話我哋叫內丹。內丹結成咗之後咧，身體個丹咧就自動會有一種能量嘅發生喺身體裏面。咁所以咧，夜晚嘅時候咧，如果你練到一定嘅程度咧，佢有一種自動運行嘅一個規律同過程。咁就唔需要咧，你刻意啊，會阻礙你嘅瞓覺啊，會阻礙你內在嘅休息啊，都唔影響嘅。係，咁啊，事不宜遲，不如我哋叫阿周醫師示範下，示範下我哋俾我睇咩叫點樣強精補腎嗰啲招式嚇。咁啊，大家一齊跟住做噶咯喎嚇。哦，係啦係啦，姚醫師啊 ，Jason 一齊咯。係啦係啦，咁啊第一式係咩？係啦，第一式咧叫做強腎功。強腎功好，顧名思義係強腎嘅，係啦。咁做嘅方法好簡單嘅啫，就係坐喺度做嘅。係坐喺度嘅時候咧，就係唔好挨住個背脊，因為咧壓住個腎，壓住個腎嘅經絡。咁所以咧，條腰挺直噶嘛，個腰要挺直嘅，係啦。坐嗰陣時咧，兩隻腳闊少少，係同個膊頭同闊啦，係啦。兩隻手咧放喺腳上面得㗎啦，放鬆放喺度，係啦。跟住咧，嗰個腎嘅位置咧。用力收縮嘅，
用嚟收縮，點樣用嚟收縮咧？喺個腰嗰度咧，收收好似個肛門嗰度有少少用力嘅。係係。係啦，我哋男士咧有外腎嘅，外腎都同時用力嘅，外腎同內腎同時用力收收，跟住吸氣。係。啊，就好似咁樣用力收收收收收埋個腎嘅縮縮縮，跟住咧就提提上嚟吸氣，提提上嚟，提提上嚟咧吸。吸滿了之後就放鬆，放鬆呼氣，放鬆呼氣，呼氣就全部放鬆了，就沉沉落去嘅，係係啦，就內腎同外腎一起放鬆，呼鬆鬆落去，係係啦，咁好安詳喎，好安詳嘅，係啦。一吸一呼為止一次嘅，我頭先已經試過啦，試過試過，係啦，呢個方法做得多咧係好有效喎，好多時咧我哋見過好多病人咧就話即係。個大小腸啊唔夠力啊，或者個腎咧唔夠力，即係有時去廁所都好辛苦嘅，或者係夜晚咧經常要屙夜尿啊，甚至腎虛啊，腎虛啊，又或者係房事咧就出現咗困難，即係出現早泄啊，或者係嗰個遺精啊等等嘅情況，呢個都可以令到嗰個咧改變呢個腎功能啊，同埋嗰個精氣會比較旺盛啲，咁啊個腎臟強壯得好好嘅。咁但係咧每日咧我哋嘅規律就係。一吸一放為止一下，每一次做咧就36下，三十六下，係啦。咁一日咧就做最少兩個循環嘅，兩個循環，嚇一36下就為止一個循環。咁啊早晚過一次，早晚過一次，係啦最少。咁當然啦，如果你覺得我哋自己諗住想快啲強嘅，快啲加強，有冇中成班嘅？係啦，或者係你想個分數再勁啲嘅，咁啊加強啲咯。係係係，一次做多啲嚇，做多啲，但係每一次都唔好過量啦。三六下好停㗎啦。係，如果你想再做第二次咧，休息15分鐘再嚟。再嚟。點解咧？因為咧，你每一次做嗰陣時候咧，有啲人練習嗰陣時候咧，太用勁啊。係係係。太用勁咧，當你做得太耐嘅時候咧，啲肌肉咧，有時你如果因為嗰部分肌肉好少運動，當你好少運動嗰時咧，不斷咁收縮嘅話咧，會抽筋嘅。哦，原來係啦，咁抽咗筋就麻煩啦，咁要要按摩啊，要推拿啊，要推鬆佢啊，咁樣嚇。如果有人喺身邊，當然幫到你啦。如果唔係，自己要慢慢搞咯。係啦，咁但係咧，如果36次咧，停低休息下再嚟過啦。久而久之訓練咧，你就冇問題嘅啦。好好好。因為好似做運動咁樣，你突然間做一個太劇烈咯！太劇烈嘅跑步，你都會抽筋，即小腿啊，都會抽筋嘅，係嘛？你唔可以突然間好劇烈嘅，好似踩單車都係，你唔可以突然間起身單車搏命踩，搏命踩。當然，通常好柔和咁啊，因為話好柔和嘅，通常開頭嗰陣時15分鐘啊，你唔好踩1個鐘啊，或者跑1個鐘啊，可能頂唔順嘅。開頭就係由少開始，慢慢增加個次數或者時間。咁一個係一個比較科學啲嘅練習方法，係啦。咁而且咧適合所有人做。呢個第一式嚟㗎。第一式係啦。第二式咧？係啦。第二式咧就要起身喎。啊，你起身。我起身，好。係啦。第二式咧，依個咧係屬於都係強身嘅，屬於馬步站桩嘅。係。係啦。咁啊做法咧就係兩隻腳咧都係同個膊頭平衡啦。係。啊，咁啊隻手咧提起，向住地下啦，雙膝咧微彎嘅。係，係啦，雙手向下嘅時候咧，成一個 V 字型咁樣。哦，咁樣。成一個 V 字型咁樣嘅，係啦，咁企喺度，企喺度咧，一路咁企喺度，越企得耐越好嘅。係啦，呼吸咧就係自然呼吸，注意喺個手掌心嗰度。哦，咁樣。係，係啦，咁如是者咧，企15至30分鐘嘅。啊，當然越長時間好啦。企15至30分鐘。係啦，15至30分鐘。其實都好辛苦下嘅喎。佢微曲嗰只腳。微曲嘅啫，微曲嘅啫。因為好似老實講，好似我哋坐模型凳咁樣上下咁，有少少會唔會啊？都有少少唔同，同模型凳有啲唔同。模型凳咧，你真係好似罰坐咁樣嘅。係。咁我哋呢種咧係一種有規律嘅鍛鍊，而且咧我哋氣功嘅原則就係話，我哋個意識唔係做緊罰。我哋係做緊鍛鍊，同埋咧，我哋係有意識嘅。譬如話，氣功嘅原理就係結合呼吸、意念同埋肢體動作。但係一個佛無影凳嘅話咧，佢淨係得個動作嘅啫，佢冇有基地或者係有規律地用個意念同個呼吸去配合。係啦，你亦都唔能夠訓練到自己嘅氣血啊，同埋呼吸咧，跟住你嘅嗰個相應嘅軌跡運行嘅。咁所以咧係基本上睇落好似一樣，但係。
內裏是完全不同的，產生效果是非常不同的。嗯，係啦。咁呢個馬步站桩咧，當你企到一定的程度咧，你會發覺咧，手和手之間有個氣場的流動，有個氣場的流動。自己感唔感覺到？自己感覺到嘅，自己感覺到。當然有師傅在旁邊咧發功咧，你會再強啲啦，係啦。好似我哋早排在一個慈善嗰個聚會嗰度咧，我哋同啲會員一起練功啦。咁啊練習嘅時候咧，每個十人手上面咧。即係都好似風扇咁，呼呼聲吹風。哇！唔係好似人哋玩緊啲魔術咁啊嘛？唔係，佢真係覺得手下面好似啲風，好似風扇喺度轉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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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係啦，佢哋個個都即係自己 feel 到嘅，而唔係我攞把抽風扇去吹佢嘅，即係。哦，係啦，佢哋企喺自己嘅位嗰度，自己覺得有啲風喺度轉。嗯，係啦，但係佢哋未練過氣功啊，係第一次開始。第一次練嘅時候。當然啦，即係我哋。教他的時候，我哋一起發功，他效果會好很多。嗯、但係如果他自己有經驗，當然他第一次不會咁樣啦。佢、一定練到某一定嘅火候，才有一種反應出現嘅。係啦，咁呢個係即係持之以恆啦，啊，持續嘅鍛鍊咧，佢會產生比較好的效果嘅。咁而呢個點解我哋要用站桩咧嚟強身呢？中國我哋中醫成日都講咧。人老啊，先從腿上老。係啊，人老腳先衰啊。腳先衰。係啦。咁啊，通常咧，我哋老人家，你見都係只腳軟嘅，啊，只腳冇力嘅，或者屙尿冇力，地下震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最要抗衰老或者強腎咧，同只腳好有關係。嗯。係啦，腿下肢咧影響個腎好緊要。嗯。咁所以咧，當你嘅下肢鍛鍊得好嘅話咧，個腎機能咧就會比較旺盛啲。旺盛啲啊？係啦，會旺盛啲嘅。咁但係當然咧要適當嘅鍛鍊啦，唔好即係有如果你唔知點樣鍛鍊而過度咗咧，亦都會令到嗰個腎出現嗰個唔好嘅情況啦，都會虛弱嘅情況啦。適當嘅鍛鍊。佢令到佢咧個腎氣咧不斷加強嘅，係啦。咁好似我哋以前我哋鍛鍊，我哋師傅叫我哋咧，開頭就唔係15分鐘、20分鐘，係啦。好似我哋以前練嘅係好艱辛嘅，係啊，都係練10個鐘啊，20個位置10個鐘，10個鐘、12個鐘，而且唔係頭先咁高嘅，其他係坐低啲嘅，係啦，坐低啲效果嚟得快啲嘅，同埋咧嗰個個氣嘅提升咧。即係出現咧，會提早咗。哦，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慳時間或者想效果好啲嘅話咧，坐低少少，係啦，坐低少少。咁同埋咧就係練嗰陣時候咧，頭先我所教嘅招式裏邊都係唔好有其他嘅諗，即係集。唔好有雜念，唔好雜念，放開所有雜念，就係集中精神喺度注意自己練功嘅招式同埋個動作。啊，譬如話我哋頭先講嘅，要注意掌心、手掌心就注意手掌心，啊，注意個腎。用力提升就用力提升，其他嘢冇諗，我淨係諗嗰樣嘢啫。嗯，好。咁就效果嚇，明顯啦，就會明顯啦，事半功倍啦，事半功倍啦。翻去好好地鍛鍊下，阿姚醫師同阿 Trace 都鍛鍊。喂，咁啊，周醫師啊，其實我知道最近咧有個氣功峰會喎。係啊，嗰個氣功峰會咧，好似你都有份喎。係啊，氣功峰會咧就都係今次都是。你不如講講咧，嗱，我就收到你嗰張傳單啦。係。咁或者喂，喺邊度舉行啊？幾時？呢個氣功峰會咧喺灣仔嘅世紀酒店嘅，係啦，咁就幾時舉行？7月10號，好似禮拜嚟喎，禮拜日嚟㗎，係啊，個個都放假都可以去㗎。食完晏過去一齊玩下，係，可以鍛鍊下氣功啊，又可以感受下啲磁場啊，又可以好多人如果好攰啊，或者身體唔好唔舒服啊，都可以嚟補下氣嘅，係嘛？係啊，會半鐘至到5點鐘呢段時間，係啦，嗰段時間咧，食完飯之後一齊嚟玩下，一齊嚟玩下，當下假期一個家庭節目都得嘅。係，但我知道咧都有人數限制，都好似都幾多人。都幾多人已經參加咗，係啊，好多人報咗名啦。報咗名，咁但係咧，好似都有少少象徵式嘅入場費。係啊，因為酒店有個酒店嘅收費啦，佢場地需要租金啦，咁所以咧，我哋象徵式有個即係租金嘅補貼翻俾嗰個酒店啦。酒店咁樣，咁所以有個收費喺度嘅，係啦。不過我覺得我出事啊。應該要去一去啊，真係嚇，係嘛？可以即係提升自己嘅嗰個身體嘅素質啦，同埋可以補補氣。如果身體好攰嘅，或者係想感受下氣功係咩嚟嘅，
一定要對症下藥，補腎力更加要去。其實我哋有個熱線喎，係嘛？係可以打3995511 3咧，打電話去報名係咪？冇錯冇錯。係咁，到時候阿周醫師啊，其實如果啲觀眾睇到你頭先嗰個即係表演啦，去揾你再教得唔得？都得㗎，都得。我哋平時都有啲定期嘅課程啊，同埋我哋本身都有因應唔同嘅病人啦、啊，唔同嘅體質咧，而教佢一啲即係依啲康復體操啊、氣功啊咁樣嘅。咁係特定去即係配合 DIY 啊，即係 DIY 係嘛？係啦，即係針對唔同嘅病或者係針對唔同嘅人而配套去去配套俾病人嘅。配套俾唔同病人。哦，咁樣好好。嗱，咁我咧就應該覺得咧，我應該都會去噶啦。你都會去啊？係，冇錯冇錯。嗱，咁其實咧就我都有仲有最後少少嘢想問一問咧。嗱，其實呢個氣功峰會咧，其實一家大細咧都去得嘅。嗱，都一家大細都可以。一家大細去得嘅。但係好似小朋友咧，因為點解咧？有冇話年齡限制係？有個年齡限制嘅，18歲以下咧就暫時唔去得住。因為咧，我哋未定性係點樣？驚佢未定性咧就出聲嘈咧，影響大家佢喺度練功啊。哦，佢自己可能冇事，但其他人咧就分心咗，分心咗，驚佢咧嗰個精神集中唔到，佢哋可能驚佢其他人嚟嗰陣時咧覺得唔開心，可能覺得嘥咗錢啦。係啦，嗱咁樣嗱，咁再講多一次個報名熱線啦，3995511 3嚇。係嗱，今日個時間就差唔多。咁但係咧，我知道嚟緊咧兩集咧都係揾翻阿周醫師上嚟咧，講氣功嘅。冇錯，各位觀眾中意氣功嘅咧，要留意啦嚇。OK， 好啦，今日時間夠啦。多謝大家。